唔好意思，警察嚟緊，你警察處理。到咗警啊！請問警察過嚟啦。我以為你擔我飯嚟黐飯喎。我俾人咩事？我哋即刻檢控㗎。講大隻講㗎啦。檢控嘅話，檢控嘅。我哋。你告我乜嘢啊？我哋騷擾神佢。我騷擾你，我攞呢個影相機，我點樣影？緊啦你，好。嗱，我哋會攞你身份證嘅。我唔俾你，我俾你。我行嘅攞我身份證。你我你攞翻嚟，我冇話你因為告埋你騷擾我職員啊！停止！我想問落份啊，邊個？你唔准走啊！喂！我想問落份啊，邊條法例啊？騷擾職員嗱，你再影係嘛？攞你身份證㗎啦嚇！一次、兩次、三次。喂！大家攞部手機出嚟，全部攞手機，問下佢有啲乜嘢法例係唔俾影相嘅呢度？全部攞手機，一齊攞手機。警察嚟緊！警察嚟緊！警察過嚟！警察嚟緊！全部攞手機出嚟！一齊影啊！呢度攞手機，全部攞手機影，攞手機，一齊影！啲人又要逃跑啊！警察喺度，係點人？而家係影啊！我要呼籲全世界一齊影啊！你點啊？你咪拉埋我啊！要嚇！嘈！警察等，報緊嚟。過嚟啦！我影緊啦，而家全部人都影緊啦喺度，點啊？嚇！做嘢啦，係咪嚟啊？係影你啊！而家點啊？喂，攞手機出嚟，全部影住佢。佢話警察影相係會俾人告喎。睇下呢幾多人啦，喂！睇下拉得幾多人啦？你老母又報警㗎，你撚樣！